今日同大家分享點樣用呢把筋膜刀，配合我哋嚟自澳洲嘅呢個燃苗油啦，係一同使用嘅。咁首先我哋先打開呢個筋膜刀，咁你會睇到咧有說明書啦，有一條 USB 嘅插電線啦，唔係有把筋膜刀嘅，咁我攞出嚟先。好啦，咁啊筋膜刀裏邊咧，咁就形狀就咁樣啦，咁你可以係透過呢一邊同埋呢一度咧去做呢個筋膜治療嘅一個有個功效喺度嘅。好啦，咁點打開佢咧？首先係啦，呢個掣啦，我哋撳一下，好啦，已經着咗啦。咁你會見到咧，呢度有幾盞燈嘅吓，唔同嘅燈咧代表唔同嘅力度啊，個震度，睇翻你個需要係個痛楚係點樣啦。咁另外呢度前邊咧係有一個好似太陽嘅一個掣嘅，咁而你撳呢個掣咧，就代表咗佢會發熱嘅。OK， 咁你喺你個患處度咧，就係有一個位。當你覺得咧邊個位置有反應，即係代表到你係炎症啦，有呢個炎症咧，你可以係透過筋膜嘅刀咧，係將嗰個呢個底層嘅黏連咧係解決咗佢。咁當然如果你想嗰個情況咧更加得到改善咧，我哋就話透過呢部筋膜刀啦，同埋你依個嘅燃苗油啦，係啦，咁你攞一支燃苗油出嚟啦，喺你患處嗰度搽一搽啦，然之後咧再把呢把筋膜刀擺落去。好啦，咁你可以再睇到咧，係啦，咁譬如話如果你譬如頭先嗰個度數咧，你嘅感覺唔係太大喎，咁你可以較高一度嘅。好啦，譬如而家我咧就覺得係嗰個有一個少少吉吉地啦吓，咁就代表咗你揾到個痛點啦。咁你喺呢個痛點度咧就持續啊。如果你覺得係可以嘅話咧，就再俾多啲力啦，係一個患處係俾少少壓力佢啦。係啦，咁我而家嘅感覺咧就係我覺得咧係喺我嘅手呢度咧係會有啲震動嘅，扯住好似按摩咁樣嘅。咁呢個咁嘅反應係正常嘅。OK， 好啦，咁我頭先都講咗，如果你想加熱咧就撳呢個掣，係啦。咁另外咧，如果你想熄咗佢啦，做完啦想熄咗佢咧，就呢度有個掣，大啲撳，係啦，大概2-3秒度咧佢就會停咗，好似而家咁樣啦。咁再重複一次，點樣打開呢把刀咧？就係呢一個掣。撳住佢，大概2-3秒度咧，佢就會去到中間呢個掣喺度。咁如此類推，你想個力度再大啲嘅話咧，咁你可以再撳一下，再撳一下，咁樣係啦。OK， 好啦，咁如果你想有呢個熱力嘅話咧，就撳呢前面呢一個，係啦。你大概撳2至3秒鐘度咧，你會出到呢盞紅色燈着緊嘅，代表咗佢喺呢度把刀咧係會傳送一啲熱力落去，咁直擊你嘅痛楚根源。係啦，你可以咁樣做佢啦，或者你可以係調翻轉用呢一個角位啦，喺你患處度咧去做一個按摩嘅。好啦，要熄咗佢嘅話咧，就撳一個掣，大家見到啦，咁就熄咗啦。如果係熱力嗰度都一樣啦，都係撳2至3秒就熄埋呢個熱力嗰度。好啦，要點樣將佢用完之後點樣充電咧？咁你就只要喺個機底度咧，呢度有個掣啦，你呢個咧 Type C 嚟嘅，咁插落去，咁另外一邊咧，就插翻個呢個 USB 個插位嗰度，咁就可以幫佢充電啦。好啦，今日分享嚟到呢度，多謝大家。